喂 Kevin 啊，Yamaha 啲錶咧，通常我哋都係介紹佢好多自家機芯嘅錶，即係例如嗰啲高階機芯啦、珍珠陀嗰啲啦。今次介紹呢一隻Pilot Watch， 係，仲有係復古嘅 Pilot Watch， 佢用嘅機芯咧係一隻通用機芯 SW200， 我哋真係少聽 Yamaha 會用呢啲機芯。咁當然啦，用低你機芯，價錢相對起嚟就會平翻啲啦。不過唔好理嗰啲嘢住，睇下隻錶先。係，哇，有啲料到喎，我覺得。嗱，你就咁霎眼睇咧，你形容唔出佢有咩特別之處。係，佢靚係靚嘅啦，首先重點係靚嘅，因為我哋幕後頭先討論都係覺得佢靚同埋復古。係啦，但係研究咗一輪咧，就究竟點樣如何表達它的美？咁我哋解構咗啦。係，咁首先等我形容下先啦。嗱，手上呢隻咧就係黑色底嘅，係啦，黑面啦嚇，黑面嘅。咁佢嗰啲字咧就奶油色啦，係咁，但係咧，我覺得首先我要欣賞佢咧，就係佢成個佈局先，係啦。咁咧，你見到佢咧，其實好層次分明嘅，由最中心開始，其實咧數翻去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，等於4，你當佢3定4個啦，同心圓啊，係同一個紮一個心，係啦，一個，然後就擴闊啲，另一個、另一個、另一個，但係咧每一層咧，嗱，譬如話啦，最裏面嗰層，你見到咧，佢其實咧係有一個咧噴砂面，係啦，所以啞色少少。然後另一層咧，上面咧又加翻啲咧圓形粒粒粒咁樣啲字釘咧，令身嘅喎。係咁有啲閃嘅味道啦，咁同個瓦面又有啲 contrast 啦。然後再外圈咧，你見到呢個好似火車軌咁嘅啲線條呢個紋咧，咁啊又俾翻啲裝飾佢。然後最外圍咧有個好細嘅一啲黑度顯示咧，就係嗰個分鐘嗰個顯示嚟嘅。冇錯，呢啲 detail 位都俾你噏晒，好細緻啊！咁咧，再加上咧，其實咧頭先玩過嘅，佢個 super 嗰個夜光啊，super 咩 luminova 嘅效果係啦，好翹口啊！咁你見到咧，佢連上面呢個飛機咧都夜光埋一份喎。係，佢飛機下邊仲有嗰個 automatic 嘅字樣啦。啊，係啦，automatic 咁樣啦，係。係啦，咁除咗個錶面做得靚之外咧，佢另外一個吸引我嘅地方咧就係條錶帶啊。咁之前Yamaha好多款咧都係用嗰個魚鱗紋嘅錶帶啦。係。今次呢條錶帶係一條7G帶，而呢條錶帶咧，哇！摸落去個質感好好喎，佢即係我唔知你點樣形容啊，即係好輪廓分明咁嘅棱角分明咁嘅感覺啦，好 sharp 嘅感覺啦。係啊，喂，再你咁講過咧，就講解過一條帶好輪廓分明係咪啊？棱角分明個錶耳，然後再去埋佢呢個錶殼咧，個形狀咧係非常之獨特添㗎喎。咁咧同埋咧頭先我玩條帶嘅時咧，開頭覺得啊，究竟佢特別之處喺邊咧？慢慢地研究發現條帶咧係慢慢地向扣位邊收窄咗嘅，原來收窄咗3mm，即係慢慢地收一收都係靚啲嘅。係啦，呢隻因為唔係一隻潛水錶啦，所以佢嘅錶帶咧都係用翻個摺疊扣嘅。咁頭先講過呢隻錶啦，因為佢復古味好重，咁通常以前復古啲錶咧都係 mm 細啲嘅，呢係38.5mm。咁頭先一開場已經講過啦，佢今次係用翻個通用機芯 SW200，咁所以價錢上相對係會平翻少少嘅，呢隻錶折咗係唔使8000蚊。以 Yamaha 嚟講，佢算係比較一啲入門價嘅手錶。係，咁啊真係文字太難去形容佢嘅靚啦。係，咁啊上嚟睇下。除咗睇黑色之外，呢度仲有一隻綠色面嘅。係啦，睇埋隻綠色面。